前面有一期蒜香骨咧，大家話睇完我就點外賣，以後都唔整啊，有難度嘅。咁有難度咧，咁我又諗咗一下，整個冇難度嘅蒜香雞翼，你哋會做啦啩？好，嗱，而家咧我哋雞翼咧就急凍雞翼嚟嘅，咁佢一路解凍咧，一路飆血水嘅。咁我哋點解決呢個問題咧？冇辦法噶啦，俾阿媽打啦你，去嘥水費，啤水，流動水解凍，啤住佢，咁啊一路啤到佢咧完全解凍完，咁就 OK 噶啦，好嘛？咁嗰邊解凍雞翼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做咗個醃雞翼嘅汁先。呢度咧我就大概係我今日20隻左右嘅雞翼，咁呢度咧就係3個蒜頭，3個蒜頭唔係3粒，然後就1兜水，我就去打爛佢，打到溶晒咯。即係2斤雞翼啦，咁2斤雞翼咧，我哋咧就放15克嘅鹽落去。15克嘅鹽你唔好以為鹹喎，因為我哋要嚟佢入味，最後個汁唔要嘅。哦，所以即係而家調個汁醃雞翼。係呢個調個醃雞翼嘅汁。然之後就係糖啦，糖咧同鹽嘅份量差唔多嘅，比鹽略為少啲咁多都唔怕。胡椒粉啦，胡椒粉就唔好多喎，因為佢會搶蒜頭味。咁我哋蒜香雞翼。主角係個蒜頭啊嘛，然後蠔油、燒酒，呢個係要攞顏色嘅南乳汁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搓勻佢啦。雞翼啤完水咧，解完凍咧，我哋就排好佢，幫佢索乾個，唔係幫佢抹乾個身。因為唔抹乾個身咧，好難入味嘅，佢自己水汪汪咁，係咪先？你唔割佢㗎？唔割㗎，我係咁樣嘅，我係咁樣理解雞翼呢件事嘅。我寧願花時間俾佢入味，我都唔會劏開佢，等佢有個破口。點解呢？因為你劏開佢個破口之後呢，你嘅雞翼呢裡面嘅水分就流失㗎啦。咁流失咗之後呢，佢就唔得話搣開個雞翼呢，裡面有汁，佢做唔到呢樣嘢㗎啦。所以呢，我寧願俾時間佢去入味，提早做佢，我都唔寧願去咩咯？明白未啊？盡量幫佢控水嘛。好，搞掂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將之前咧去調好呢個蒜蓉味嘅神秘汁咧，我哋就懟晒佢落去。撈勻佢哋。攪勻佢。咁你會醃幾耐啊？3個鐘頭以上啦。即係只要係嗰啲肉咧係帶住皮咧唔破皮嘅情況之下，都3個鐘頭起步噶啦。咁我哋就放入冰箱。Later。嗱，我哋而家咧醃咗3-4個鐘頭啊啲雞翼，保證好入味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將面頭嗰啲嘢沖晒佢。好，沖晒佢啊！因為咧，你攞去咁樣攞去炸或者係攞去烤咧，佢會黑掹掹噶。哦，啲蒜係咪？啲蒜頭會黑掹掹。即係沖乾淨咗，而家就索翻乾佢。而家我哋幫佢校翻個表面嘅顏色啦。我哋沖咗之後咧，表面冇咩味嘅，我哋就俾翻啲咁多鹽。之後咧，校顏色就係南乳啦。我哋就撈。咁我哋最後咧要唔要加老抽落去咧？我哋就睇因應自己想要咩顏色啦。如果你想要個顏色深啲咧，咁你就加2滴老抽；如果你想顏色淺啲咧，就唔加。咁我係要加2滴嘅。使唔使俾油㗎？要俾油㗎，因為冇油咧，到時烤出嚟咧個表面好乾。再俾少少油添。咧烤之前咧，我哋咧就喺個空氣炸鍋個烤盤度咧搽一浸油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到時咧就黐底嘅。我哋擺啲雞翼上去，烤咗個肚腩先，再烤背脊。然之後我哋又幫佢面頭咧又搽一浸油。係咪可以最尾喺個分鐘搽啲蜜糖落去？可以啊，好似燒烤咁樣。喂，空氣炸鍋就係烤嘛，講明係吸住佢。好啦，我哋調時間咯喎。我哋用空炸最高溫度。直接開始調15分鐘。Later。好，嗱，睇下15分鐘，我哋反下台先幫佢。醬卜卜，我哋呢一邊咧一樣嘅，一樣係要15分鐘嘅。Later。好啦，而家咧啲雞翼就叮好啦，呢個顏色都 OK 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想食蜂蜜味，咁就可以搽完蜂蜜先上碟。如果你想食黃油味，
即係牛油啦。啊咁就可以搽一次牛油先，再上碟。卜卜脆嘅。嗯。有趣。嗱，呢個就係空氣炸鍋嘅蒜香雞翼，呢次唔麻煩啦啩？又靚啊！係 friend 就點讚加關注，有咩意見評論區見啦！